Hello，大家好，我係 YY，今日係2023年12月4號，香港時間下晝大約係4點鐘。係啊，YY 咧今日咧繼續接龍咧，就係講咧第6個生肖運程啊。我睇嚟咧要咧快速啲咧開片先得咯。希望我 target 日日都開到一條片嚇。快脆搞到去第12個生肖豬仔啊嚇咁樣啦。咁今日咧就係講蛇仔啦。咁所以今日咧就畫咗條蛇青竹蛇俾大家睇，一個蛇碌俾大家睇啊嚇咁樣樣。好啦，咁咧就我今日咧就直落啦。會係涉及啲乜嘢咧？就會講下蛇仔咧個性格，因為我收到有人詢問啊，話咧其實咧屬蛇嗰啲人咧個性格係點樣啊？感覺好似好難掌握咁樣啊，咁所以我就喺呢度咧會講翻幾句啊嚇咁，跟住咧就係會講一講有啲某一啲星座咧，又係蛇仔，又係嗰啲星座嗰啲咧，於我嚟講咧係有啲特殊嘅嗰隻咁樣啦。另外講一講咧喺2024年咧呢個蛇仔嚇。喺呢個甲辰龍年嗰啲遇到嘅凶吉星，同埋為大家咧打一打呢個分數嚇，蛇仔下年嘅運程嚇幾個大項目嘅分數咁樣。咁若果第一次因為蛇呢個生肖而入嚟我呢個 YY channel 第一次睇我啲片嘅朋友嘅話咧，多謝你哋咧 click 入嚟我個 channel 睇我啲片啦。咁我本身呢個 channel 就多講啲玄學、術數、風水、八字、命理、奇門遁甲、西洋占星等等相關嘅資訊嘅。咁所以大家若果對呢啲 topic 係有興趣嘅話，記得 subscribe 定我個 channel， 撳埋隔離個小鈴鐘，咁我有新片到嗰時可以通知大家。若果大家想揾我睇八字風水擇日改名嘅話咧，就可以留意我片頭有條巴上面就有我個 email 喺上面㗎啦。咁樣咁你哋留咗 message 之後，大約半日時間到咧，咁我就會同大家call 價作出回覆咁樣樣嘅。咁好啦，咁而家咧我就先講咧蛇仔個性格啊，大約會係點啊？咁講性格嘅途中咧，我就先before 講佢之前咧，就係講一講有邊啲人物，你一睇嗰啲人物你就知道嘅，大約就會掌握到咧蛇仔有啲咩性格。毛澤東、魯迅、劉邦、項羽都係勁人嚇，郭富城劉嘉玲咁樣樣。咁咧就係蛇仔嘅性格咧就大有點樣啦。我呢個細細從呢度咧你就會睇到蛇仔於我心目中咧就係一啲特種部隊嚟嘅。佢啲特種部隊係點樣咧？一係就唔喐一係咧就係行動非常之敏捷迅速，就即使好似嗰啲警方嗰啲特種部隊咧嗰啲 G4嗰類嗰啲，佢哋咪好多即係之前有好多計劃去評估嘅現場嘅情況，諸如此類嗰啲咁樣嘅。咁你覺得佢可能係做乜事唔喐啊？其實佢就喺度諗緊喺邊一個位，去攞緊啲 data， 諗緊究竟佢幾時出手，點樣出手先為之最好咧？咁樣啦，咁咧就所以同埋有好多時佢哋覺得都唔使自己出手，咪懶寫咯。但係佢出起手上嚟咧，就會好行動迅速噶啦。咁另外咧就係咧，佢哋通常偏向咧比較小心而敏感嘅。咁而咧我咧身邊嘅屋企人裏面咧有一條蛇嘅喎都有一條蛇仔嘅喎。咁咧就最近咧就發生咗一件事咧，我就覺得好好笑嘅。就佢嘅反應咧，就絕對咧可以顯現到咧究竟蛇仔嘅性格咧究竟係點，好 typical 嘅一條蛇嚟嘅。咁咧我就喺度同大家分享一下，好好笑嘅。咁因為咧早前咧就有鄰居咧就好嘈尤其是喺半夜3更嗰陣時咧，就喺度咧好似喺出邊開 party 開會有音樂好多聲咁樣啦。咁咧就嗰位蛇家人咧就話：哎呀，小心咧！有啲人咧都唔知係咪喺度開嗰啲迷幻 party 咁樣講半夜3更開迷幻 party， 所以得閒無事就喺度尖叫嗰隻咁樣樣。咁好啦，YY就話：點知道佢係咪開迷幻 party 咧？佢就話啦：嘿，開門行去佢門口嗰度問下咧，睇下有冇大麻嘅味啦。咁YY就話：大麻係咩味㗎？咁蛇仔就話啦：
下次咧我行街嗰時候，我聞到大麻嗰啲味咧，我教你聞啦咁樣。咁 Y Y 咧，你見我呢度寫咗問號問號問號嚇，大麻係咩味？隨街都可以聞到有大麻味嘅咁樣樣啦。好啦，咁咧就之後咧，我咧就留意到咧，即係之後嗰啲日子咧，我就留意到咧，鄰居咧門口咧就有一包嘢漏咗喺度喎。咁嗰包嘢咧，似乎係即係 used 嘅咁樣啦。咁咧我就唔理咁多，執咗佢先咁樣啦。睇下你呢兩日究竟搞乜鬼？點解咁鬼嘈啊？呢包嘢係咩嚟嘅咧？藥定係咩嘢嚟嘅咧？咁樣啦，細包。咁跟住咧，咁我就話俾阿蛇仔聽啦。我就話我執到呢包嘢啊嚇原來咧佢係呢啲嘢喎，咁樣樣啦。跟住咧嗰個蛇親戚咧，佢就話啦：你做乜執人哋啲嘢啊？要小心啲，唔好隨便執人哋啲嘢啊嘛，咁樣你隨時帶咗啲問題返屋企㗎，咁樣啦。跟住我就話：你睇下係啲乜嘢？咁咧，其實我想話俾你聽，你睇下這是什麼咁樣。咁阿蛇仔望咗一眼就話啦：小心好奇害死貓啊！咁樣樣，即係我想講，佢 even 睇咗，佢都咁樣講，小心好奇害死貓。咁究竟嗰包嘢係咩咧？Y Y 攞俾你睇。咁咧，我執佢嗰陣時咧，佢咁樣嘅，擺咗喺地下度嘅。跟住咧，佢係咩嚟嘅咧？士多啤梨爆炸糖。卜卜嚇，士多啤梨爆炸糖嗱，咁我想講咧就係即係蛇就係有咁樣嘅敏鋭度，小心而敏感，往往會一諗就諗到最惡劣可以係啲咩情況啊嚇咁樣樣啦。咁咧就係所以我呢度寫魯迅都有嘅，即係佢哋會諗到嘅最惡劣其實係點，你都唔好唔信佢哋係可以真係咁樣發生。咁咧就係所以我呢度加一句啦，蛇咧其實咧，如果係 apply 喺星座上邊咧，係帶有一種處女座嘅性格嘅嚇，自火係同呢個處女座咧係相回應嘅。咁咧就喺星座上邊咧，若果你嘅星座係處女座，同時又係蛇，又係女仔嘅話咧，我相信咧你係一位咧非常之謹慎嘅一個人咁樣咯。呢種性格咧，我認為咧最啱做一啲譬如 quality control 啦、risk control 啦，即係控制風險啊、控制質量啊、會計啊嗰啲咁樣咧，即係嗰啲細眉細眼，一定要即係要封殺問題嗰啲，就好啱呢啲蛇仔加處女加女仔去做咁樣樣嘅。咁另外呢度我加翻句比較上咧。蛇仔咧會帶有多少少比其他嘅生肖帶有多少少外轉牛角尖啊嚇嗰種情況，佢哋敏感啊，稍微有少少嘢，佢哋感覺唔舒服咧，佢哋就會容易見火噶啦嚇咁樣。不過佢哋總係小火嚟嘅嚇咁樣，即係轉牛角尖嗰啲人都會比較容易會有見火啊嚇，因為佢哋敏感啲啊嚇咁樣樣啦。好啦，咁啊蛇仔嘅凶吉星咧就有啲乜嘢嘢咧？下年嚟講咧，我就見到有幾粒咧吉星嘅，咁啊基本上咧就有吉星就冇凶星嚇。咁啊呢度寫翻低八字作準嚇，八字作準，純粹用生肖去睇就有吉冇凶啊，好好聽啊，係咪咧？咁啊吉星咧就有天氣星啦，有即係反映嘅一啲相對一啲吉祥嘅人緣啦，甚至乎感情啦咁樣。有文昌星啦，對學習嚟講係好啦。另外咧，亦都有一顆廚星，有顆天廚星咧，就係即係煮嘢食特別好食啦。所以如果閣下係一個廚師咧，又係蛇仔嘅話，咁樣咧，我都預你哋都下年可能會唔會做廚神咧咁樣樣嚇。咁咪下年咧蛇女咧就特別啲多少少就係蛇女會比較中意自己一個人多啲㗎，而咧人緣其實係好㗎，唔係話嗰啲人避開你，而係你有少少相對嚟講咧，想自己一條友做嘢咁樣嘅。咁啊要畫住一條友，即係譬如一個人去旅行啊，一個人去學嘢
嘢啊嗰啲咁樣咯。咁無礙嘅，冇乜所謂，你開心就 OK 㗎啦，咁樣樣啦。好啦，跟住咧就係講一講咧打分啊嚇，你見到幾多星星？5分為之滿分啊！咁咧就以財運嚟講咧，事業嚟講咧，我就打4.5分嚇，因為咧點解會冇咗半分咁得意咧？其實我想打滿分嘅，不過我滿分就往往就打俾啲佢另外係嗰個該年係遇到有助力嘅，即係有助力嘅情況出現，咁咧就於我嚟講咧就係正正常常嚇，財運事業正正常常，咁冇見任何嘅逆象，即係 adversity， 冇見任何嘅唔好嘅嘢，咁咧就但係咧如果你話有冇啲旺星出嚟傍住咧，又未至於嗰隻咁樣啦，所以我打4.5分。但係感情同嘅人緣咧，我就真係打5分啦，爆晒標啦咁樣樣咯。咁啊，所以若果譬如話係想識男朋友啊、女朋友啊、結婚啊嗰啲咁樣都好好嘅嚇。學業嚟講咧，就係亦都爆燈，俾文昌助起咗嗰個學業嗰個運啊，所以我亦都打5分。健康我亦都打4.5分，如同好似財同埋事業咁，因為我唔見有任何嘅逆象出現咁樣啦。咁啊，整體咧就係咧呢個啦，就係咧10分有8分嚇。咁應該我印象除咗老鼠連生肖老鼠嗰啲係比較強分數之外，另一個強分數其實就係呢個蛇仔啊咁樣咯。咁喺呢度恭喜下。咁另外咧蛇仔咧我感覺咧你哋下年咧個喜樂感係比較強嘅嚇。咁咧就而運氣咧整體平穩，唔見有啲乜嘢干擾或者順逆影響咁樣樣嘅。咁啊平穩都好好啦嚇，咁樣即係最緊要叫做歲月安好啊！我話嚇咁樣樣。咁另外提一提大家咧，秋冬起3蛇肥，有啲人咧會專喺呢啲時間咧就食好多蛇嘅喎。咁我咧就呢度提一提大家啦，就係咧我哋愛護下啲蛇啦，因為蛇咧其實咧於我嚟講咧靈性都係好重嘅，呢隻動物咧靈性重啊，所以好似牛咁樣啦，都係靈性重啦咁樣。咁蛇咧相對嚟講比較發惡啲啊嚇咁樣啦。咁咧我哋咧我覺得咧就係即係如果 YY 嘅話，我就會少食蛇啦嚇咁樣樣，盡量避免你咁多肉食，又唔使食蛇啦嚇嗰隻咁樣樣。同埋殺佢嗰陣時都幾殘忍嘅，我覺得係嚇。有時又話要攞佢個膽，條蛇都未死就要攞佢個膽嗰啲咁樣，都係好殘忍。好，咁啊今日暫時咧就係咁多啦。咁啊希望咧大家鍾意呢條片啦。如果覺得呢條片可以幫到你身邊屬蛇嘅朋友，理解下下年大約個生肖運程大約會係點嘅話咧，可以forward條片俾佢哋睇。多謝大家，暫時咁多。下一條片鼠牛虎兔龍蛇，下一條片就係馬，希望聽日可以做到。多謝大家。